過啲咩啊？玩火先生話咯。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有啲咩內容㗎？叫你做啲嘢啦。可唔可以講多次俾我聽咧？我知點玩。你講啊！多唔多禮品啊？多唔多獎品？但我未會教玩咗啦，食魚，魚為盡，個魚為盡，今日翻嚟玩遊戲。玩啲咩遊戲啊？玩你啊！玩咗1號、2號、4號、5號、7號、11號。你咧？玩1號嘅。玩咗遊戲1號、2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、11號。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好好玩啊？大聲啲得唔得？一齊講得唔得啊？好好玩啊！到我啦！我叫梁志朗，今日翻嚟完之後，梗係玩遊戲啦。如果唔係翻嚟做乜鬼嘢？跟住我玩咗1號啊、2號啊、4號啊、5號啊、11號啦，係非常之好玩嘅呢啲遊戲，係咁多啦。拜拜啊！到慶仔啊！到慶仔！到啦！吸引啊！嚟多次啊！哇！你今日玩咗啲咩遊戲啊？啊！你有咩禮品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你中唔中意啊？你玩咗啲乜嘢遊戲啊？音樂室多個，再嚟多個。好唔好玩啊？OK。佢叫劉德源，佢玩咗7號單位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